難聽啊！收聲！啊個！好夠啦，認真，認真，認真，唔好打啦，認真。我好多經驗啊！好啦，今日咧就喂，唔好打字啦。做咩嚟到個南瓜頭㗎？喂，唔好打住，唔好打住。砌翻個南瓜頭啦，邊度少咗個啊？邊度啊？好喎，做咩多咗個南瓜頭啊？掉咗佢啦！掉喺中間咧就。哦。啱晒啦，走啦你。好，夠，唔好打唔好打。今日咧玩呢個英文地圖，唔係英文名嘅地圖，不過內容係中文。咁咧玩乜嘅咧？係咯，哎呀，都講明 PVP 啦，就係玩，唔好打住，就係玩 PVP 噶啦。喂！OK，唔打，sorry。咁咧，今日淨係得我哋兩個，另外一個就唔得閒。係咪另外一個？總之砌唔到嘢嘅，砌唔到嘢嘅。你俾我啊！嘔出嚟！我都睇唔到。算啦，唔好砌。啊，不如咁樣咧。好啦，咁我哋揀一對對立嘅隊啦。咁我揀黑色，你就。我揀綠色，我最中意。咁我黑色啦啊！走啊！咦，一定佢贏都冇可能我贏。我去翻個。大家都睇過拍《Hungry Game》好渣。我諗大家未見過我拍《Hungry Game》噶，所以你覺得咧呢位小姐係勁過我嘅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個咩地方咧？瞓覺先啦。喂，我都未上到去。屌你條仆街！你瞓覺先啦。你係咪喺城堡入面瞓㗎？係啊，陳百年咩瞓覺啫？OK，咁今集咧就唔可以拍太耐㗎，唔係嘅話就上載唔到 YouTube 㗎啦。我都係啊。咁我哋可能咧就會分集去拍呢個地圖。做咩而家要？好啦，跟住瞓咗覺啦嘛。中午落定佢。好。然後咧，好似要拆咗嗰啲衫。有衫食咩？唔係，唔好拆。拆咗啦。擺翻鋪翻。夠得夠啦。咁算啦。總之鋪咗佢啊。我唔知邊度拆爛佢啦。我出咗嚟喎，但係。係啦，要出㗎。跟住而家咧，我咧呢個位就去係啦，要出嚟。然後咧？好似話。冇。要攞物品㗎，好似。有咩？係啦，我見到你個名啦。嗱，我見到呢度一個狼嘅生產器咯。有咩？我有咯。我諗緊我啲工具喺邊度攞啊？我睇翻先啊。好多狗啊！一個唔覺意打死佢哋，哇！GG 咯。OK， 唔理啦，出去先啦就。出去先。喂，唔好打住。你幾時過嚟㗎？間喲。好叻㗎！你拎咩啫？我唔知邊度有物品咯，係咪自己夾嘢跟住咩㗎？冇可能咯，點會俾我啲物品啊？揀呢啲就可以。算啦，今集唔係
我哋了解一先啊。然後下次咧而家就 cut 一 cut 鏡，cut 一 cut 鏡，過一陣再翻嚟啦。係啦，翻嚟啦，好，終於揾到啦！原來係呢個位咧，就攞呢啲嘢，跟住咧就去翻自己嘅城堡，然後開始掘礦之類啦。我估下。想掘喎，但係。咁就攞鑽石鎬打人啦。等我掘咗落去先啦，就。咦？你吸黑曜石嘅？喂，打我㗎！喂，一輪打你啊！陣間咧，唔係陣間，過幾日咧就會玩 live 波嘅。咩啫？等就玩啦。同一日出2條片。係啊，梗係啦。聽日放假啊嘛，聽日又係放假啊嘛。Oh no，掘唔到。你上嚟啦。係你掘啦。然後咧，你即刻落去掘，我睇你個衰樣子。好啦，咁咧有人幫我哋配下音，不過唔係我哋播嘅。鑽石啊！仔唔好掘住啊！掘咗咯。What the fuck？ 你翻晒咯。掘咗未啊？唔可以整傳送門啊！咁過一排咧就會拍翻一個正式嘅新傳。我想拍小動作。拍電影啦，不如。拍電影，或者電影。你有咩？你有你一係出去寶林地鐵站上面嗰個 OK 定抑或7粉210蚊買個帳號。黐線，嘥咁多錢唔係你買乜？但係我唔使錢咯，係。因為係你嗰個死人嗰個。咦？一先獲得東西啊！哇！你嗰個手柄啊！有經驗嘅，誠心為主。嚇！你行緊嘅啦。係啊。但我點解見唔到你行嘅？哦，我拎嘅。哦，我網絡唔差。我是攤平做的。我是攤平做的。咩攤平做啊？呢啲咧就係唔知咩巴啦啦什麼先啲。巴啦啦什麼身啊？濕媽啦你。衝呀！去刮刮下。小蘭姐姐拍喲。哎呀，傻撚渣渣趴啦！巴啦啦人啦。沒錢沒錢。馬吃馬蛇啦！馬拉高騰啦！哎呦，不要殺粗口啦！嗱，我哋工作台唔俾搶人嗰個啊！跟住你哋話我一定唔做。巴啦啦三魔身啦！小魔神好難聽啊！跟住咧，如果大家想如果想咧提高 Minecraft 嘅技術咧，即係越睇得多，擺翻出嚟啊！我鑽石見面。OK，咁我建議大家睇呢啲進係 TDTUSN， 我掘緊木喎，跟住咧佢玩 Minecraft 係超神嘅。如果大家想順便學習下咧，你就睇佢啲片啦。係，我哋都係今日學習魔仙世界裏。其實我 PVP 咧係拍片咧係好，即係唔係幾好嘅，即係成日輸啊！但係唔拍片就覺得可以殺人未啊？未。我唔跳，我答過。
佢冇啊！Creeper，喺度YouTube，我係大 J。可以打人未啊？魚卵糕，魚卵糕。隻狗好煩。喂，啲狗全部追住你嘅喎。冇啊，一陣都冇追。我想殺人啊！殺得未啊？好啊。你話我冇整嗰把嘢。死未死未！係想俾你殺死啊！勁啊！唔好出擊，你又殺跳咗人哋。咬住，耶！有走啦，我要係拉手。好喎，好，今集就係咁多啦，差唔多15分鐘啦。咁各位，係時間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